嗰啲黏地真係唔知乜頭乜路，或者濕泥。呢度上面鏟緊草啊！上次咪見到有隻名種貓，應該係人哋棄養嘅，喺呢個山頭嗰度出沒。唔知佢識唔識閃啊？人哋鏟草，走去安全地方。係咪考車條街唔清楚啊？我淨係知天光道咯。我淨係知呢度行返落去咩天光道啊？何文田呢度都有得考啊！我真係唔知。望左望右，呢兩日李家增產又沉寂咗啊！因為李永漢冇蒲個頭出嚟啊嘛。自從佢嗰次放錄音出嚟，跟住俾人反擊嗰啲較完整嘅錄音，跟住拆咗之後，李永漢就冇再蒲個頭啦。邊有人咁豬兜嘅？真係柒到冇面見人嘅，真係。佢以為將啲錄音斬頭斬尾，就好似營造到個新抱同埋個細仔喺度鬧緊啊李家鼎咁樣。但係人哋公開翻個完整個嗰個片段出嚟就係。大概都係苦口婆心勸佢唔好立亂入錢，即係話大概話佢死慳死抵啊，半隻雞都食3餐啊，咁你又唔好幾十萬無端端揈咗出去啊，又唔睇單啊，佢話整車又整車，單都冇。買張6萬幾蚊嘅床又冇單咁樣，都係啲細仔同埋細新抱喺度苦口婆心咁勸佢嘅。早晨啊，咁啊竟然出奇地呢個李永漢呢3日到係嘛？3日都冇趌個頭出嚟啊！之前日日走去東網嗰度受訪。日日去東網嗰度接受訪問，咁鼎爺同埋鼎爺嗰邊咧就透過余一嗰邊放料啦。咁余一嗰班人都不愧為前蘋果員工咧，嗰啲擠牙膏式放料啊，或者
即係放少少料氹你落搭，然之後鋪定諗定下一着佢反擊啊，嗰啲手法都係有一手嘅。真係質到李永漢唔敢再出嚟啦。跟住好似而家又到肥媽接力啊嘛。但係肥媽就單方面輸出啦，喺度話呢個李永漢唔係人啊，五翼仔啊，同埋阿家燕姐又加把口咁樣。講到啲記者打官司咁啊！以前蘋果嗰班娛記係好興玩呢啲招數啊！忙緊剪聲帶啊，冇咩用啊！同埋佢拗又長交又點啫？佢要錢啫嘛！佢如果要錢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唔出聲咯。反正思明嗰度有層樓，有層九龍塘嗰啲樓，你賣到過千萬嘅。跟住咪同細佬分一半咯，咁你分到500-600萬都夠有排搣啦啩？跟住慳啲使咯，唔好請3個工人咯，自己湊翻啲仔女咯。兩個又唔使翻工，兩個嘢唔使翻工，你仲請乜鬼菲傭咧？自己湊翻啦啲仔女。呢架車仔咧係俾貓玩嘅，但係嗰啲貓又唔知去咗邊。剪甲專門店，呢架車仔係俾貓店長玩嘅，真係行到㗎。單剪專門店，唔係剪甲專門店，40蚊。唉，咁佢完全坐食山賓，梗係過唔到世啦。你攞一半去做定期，每個月有啲息，跟住佢老婆或者佢自己，一個出去打工，一個喺屋企湊仔，咁已經比普通人啊過得好多啦，比起一般人。比起普通人過得好多啦。你譬如攞500萬去做定期，每個月都有1萬蚊息到啦。點個息率點低都有萬零蚊息啦。嗰陣時可伯都係450萬啫嘛。然之後食息每個月有萬零蚊咁樣。係咯，一般人無啦啦邊度有500萬呢？即係佢自己食慣使慣，又話佢嗰個老婆走去 Chanel 嗰度買手袋。佢諗住老豆大把啊，
但係可惜佢老豆只係李家鼎，唔係李嘉誠。諗住老豆嗰啲老本洗極都有，結果就唔係洗極都有咯，始終有乾塘嘅一日咯。慳慳地根本可以過得好好嘅，係啊！佢冇啦啦又話咩買份保險嗰啲傻傻地嘅。太陽太曬啊，一條貓毛都睇唔到嘅愛民村。貓毛都見唔到一條，淨係見到嗰個貓宣傳貓店長嘅車車。唔係咁鼎爺真係揾到嗰期都有景嘅，但係唔係永久㗎嘛。即係佢又搞私房菜，跟住又又有嗰個私房菜又有金主咧，跟住又做節目，即係嗰陣時收視比較好啲嗰陣時啦。TVB 啊係咁不斷揾佢拍嘢，嗰期咪好勁啲咯。咁但係唔係永久㗎嘛，唔係永遠都係咁㗎嘛，都會過氣㗎嘛。你呢一兩年揾佢做節目，可能下年就唔揾㗎啦嘛。啲白鴿喺度，啲咕咕咕喺度曬太陽瞓覺啊！好肥美。反而阿細仔就自己喺 TVB 拍下《愛回家》搞啲小生意啊，咁啊自己搞得掂自己。搞得掂自己啲嘢先。哦，我見到貓貓啦。見到貓貓啦。喵。原生家庭問題啊，唔知啦。咁大佬不嬲有精神病㗎啦。一向都有精神病啦，由佢同話咩阿嬌有宿世姻緣，即係精神病唔係原生家庭勾到出嚟㗎嘛，又冇虐待佢。幾乖。
奇怪，一嗌佢就到啊！我唔記得咗佢個名啊，嗌佢唔到。係啊，唔係妹豬嚟，唔係妹豬。條繩扯到咁行，佢嗰隻貓自己走去咁遠，特登有咁盡拉咁盡，佢可以唔行咁遠嘅。佢係可以唔行咁遠嘅。嗰隻貓自己掹嘅啫嘛。多條輻射上嚟，射翻落去。咁佢又死要面啊，唔會去拎白卡啦。同埋以佢啲資產，有半層樓拎唔到綜援噶啦，有半層豪宅。最多拎到嗰啲好基本嗰啲傷殘津貼，好少錢啊。係啊，後面鋪頭㗎，呢係貓鋪頭㗎。嗰度有個貓屋啊 ，Temple 嗰個貓屋見唔見到？佢鋪頭養㗎。佢有時擺佢出嚟曬下太陽啫嘛。咁啲街坊見到又會溜佢玩。佢呢隻黃貓叫吉吉啊，原來我成日都唔記得咗。跟住有隻大肥貓鬥雞眼嗰隻就叫錢錢咯。咁啊，今日就見唔到嗰隻錢錢。我嗌佢會唔會應我咧？吉吉，佢係唔應我嘅。吉吉，嗰個頭先嗰個嬸嬸一嗌佢就應啦。佢又走翻去嗰度曬太陽啦。嗰邊有太陽。佢一定要掹盡條繩啊！佢一定要掹盡條繩先開心。吉吉唔應啊！佢係完全唔俾反應我，聽唔到我講嘢。可能嗰阿嬸日日落嚟同佢玩啦，一嗌佢就聽。我嗌佢係零反咯。反而上環嗰間咩賣肉桂粉嗰間嘢，嗰隻又係叫吉吉。嗰隻因為我餵過佢咧，上環嗰隻貓我餵過佢幾次咧，佢又會聽我講嘢咯。係零反啊！即係有人出聲，有啲聲咧，通常啲貓都會望一望過嚟啊。就算佢唔睬你一件事，都會望下你啊。佢係直頭當我透明啊，當我唔存在咯。頭先嗰個女士一嗌佢就聽，應該就係老熟人啊。
係認聲線，唔係認字。早晨啊，太仔你好，多謝，感謝。佢想去有樹蔭，唔係喎，佢係想去有太陽地方曬太陽喎，特登返去嗰個位喎。唔知啊，同埋佢要特登拉盡條繩咯。我都唔知佢想做乜嘢啊！深水埗中藥店嗰隻23歲老貓又叫吉吉，搞到即係好多隻呢啲鋪頭貓叫吉吉，搞到我都撈亂晒。好啦，我哋去 MU 啊！係啊，嗰個係大埔道啊，好似係添好運嗰附近對嗰度有間麥當勞，麥當勞隔離再有間中藥鋪，咩吉昌堂啊。嗰隻貓就23歲，可能24啦，唔知咪呢度有學車啊，前面有學車，唔知咪啲中藥咧，中醫咧可以幫佢養生啊，養到咁健康。荃灣嗰啲咯，荃灣嗰啲貓咯，不過冇啦，全部一係唔見咗，一係病咗，一係死咗。疊字，唔怪之嗌飛仔唔認啦，要改嗌疊字啊，飛啊！嗰日人過100歲啊！嗰日喺屋企食飯，母親節嗰日佢哋睇 TVB， 跟住唔知咩節目，唔
唔知咩節目提到咩抗日老兵啊？你抗日老兵即係可能都82、83歲㗎喎。日本仔打中國嗰陣時係1930幾年啊嘛。咁啊距離而家都90年啦。咁你當得兵，你都有18歲。或者10幾歲，或者20歲、20零歲喎啩，咁加埋咪過百歲，黐地，咪百幾歲，全部個邊有咁多人瑞啊？香港個個抗日老兵啊，真係俾佢吹脹啊！嗰啲我一律唔信啊！嗰啲我一律唔信啊，當係吹啊！何況啲老兵都去晒台灣啦。陀螺變蟹貨未？仲有一炒，仲有。早幾日行奇趣啊，大埔嗰間咧，大埔嗰間奇趣咧，一擺啲貨出嚟咧，都冇幾分鐘俾人攞晒，然後嗰啲價錢係140蚊啊。87蚊啊咁樣，佢原本唔係呢啲價噶嘛，我認得大概嗰啲款，原本唔係呢啲價噶嘛。所以係仲炒緊啊！早晨啊！多謝你琴日訂閱啊！我可能睇唔到 chat room， 睇唔清楚 chat room。琴日喺大澳，陽光太猛。今日補翻，多謝 K 先生。係嗰啲測量員啊，拎住個鬼打咁重嘅腳架。同埋佢嗰個聖衣箱啊，好似聖鬥士星矢嗰個聖衣箱咁樣孭住喺背脊，嗰嚿嘢就係個測量用嘅經緯儀。我琴晚就係發夢。我琴晚就係發夢自己喺個地盤度做緊呢啲咁嘅測量，跟住逐層樓喺度揾唔知咩嘢咁樣，然之後啲同事又唔見咗。
又唔係好重，有好多唔同，有多唔同廠嘅，有啲廠係輕啲，有啲重，有啲廠咧好重，有唔同。